大姐，我真係估唔到屋企發生咗咁多事。我唔單止冇同你分憂，仲因為我自己任性，而令到大家添咗好多麻煩。可能要發生嘅，始終都係要發生。仲好講，咪因為你兩個咯。我諗冇一個女人係願意同人分享同一個男人嘅。但係大姐喺咁多年嚟對我哋嘅包容同埋體諒，相比之下，我真係覺得好慚愧。大姐，對唔住，我唔係有心傷害你。其實我都要同三位姐姐講聲對唔住，我介入你中間，一定對你哋造成好大傷害。你兩個呢個時候講埋晒咁冇意義嘅，做咩啫？大姐付出畢生嘅心血，咁多年嚟不斷咁包容同體諒我哋，佢為乜嘢啊？為咗呢頭家咯。但係可惜啊，始終都係散。而家再睇住你一個個咁離開，你話大姐點會唔傷心難過啊？我決定咗離開，我諗大姐你會明白嘅。大姐，但係無論我哋走到去邊度，你喺我哋心目中都係最尊敬嘅大姐。好啦，得噶啦，大姐知噶啦，你兩個要走就走啦。大姐呢，仲有我喺度陪佢，不嬲都係我陪你噶啦，係咪？你兩個放心啦，唔好喊啦。依煙，你去邊啊？我送你。日輝嚟接我。你都要走啦？點解連我最後心意都唔領情啊？你放得我走，唔係預咗我會走嘅咩？你亦都冇問過我想唔想走。我最近發現，我好似做咩都錯。你我都係俾呢個社會、俾家庭縱壞嘅人。你自細家庭環境好，我又係格格，要風得風，要雨得雨。你又叻仔，從來未輸過，所有人都順你。只要有啲唔順你嘅心，你就會大發脾氣。而我又任性，又反叛，係我哋嘅性格令到我哋互相傷害對方。其實我喺度變緊，我都係，我只可惜太遲。我哋可唔可以從頭嚟過？呢句說話好似我曾經問過你，當時我未人準備好。可能係我哋兩個都錯失咗良機。點會呢？只要你願意，好多嘢唔係你願意，我願意就得嘅。你有冇問過個天啊？咁我問個天，你願唔願意我同阿依煙再喺翻埋一齊啊？你有冇聽到啊？佢冇回應啊！唔通你已經唔再愛我？
喺鍾家咁多年，你所俾我嘅華衣、珠寶，我可以全部都唔拎走，唯獨係呢樣嘢，我唔捨得放低。已經格格，你願唔願意接受我中場環？姨爺，係宿命。點解每一次我哋有機會好返嘅時候，佢都會出現嘅？卓文，我知道日輝斷腳係唔關你事，因為我知道你唔係一個咁樣嘅人。我真係實在欠你一句對唔住。可能呢個就係上天俾我一個懲罰。如果真係天意嘅話，佢會唔會等到呢個時候，你先至會叫我留低？一切都唔係時候。既然我哋相愛，點解唔可以喺埋一齊？係時機，喺你最愛我嘅時候，我以為自己愛嘅係日輝，但係當我知道我係最愛你嗰陣，你已經愛上咗子君。嗰陣時，你嘅心喺呢頭家，已經再冇我存在嘅位置。你真係以為我已經唔再愛你啦？事到如今，愛與唔愛，其實都唔係咁重要。我哋欠佢嘅實在太多，佢實在需要人照顧。如果我而家勉強留喺呢度，我會唔忍心，我會唔快樂。依然，長夏，我而家先知道咩叫做有緣無分。你返去啦，我哋大家都唔好再回頭。鍾家嘅大門永遠都會為你打開。多謝。就在爭取中高聲叫喊，時局劇變的一刻。
我分得好清楚嘅，鐘太太就只有一個，而我始終都係鐘家嘅二姨太太啫。但係喺咁多個太太裏邊，我最細個係你咩？我知，唔係時時刻刻都要同人爭寵先至叫着緊你嘅。你唔好諗住可以咁容易甩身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人老唔緊要，最緊要係白頭到老，一齊行到人生嘅盡頭，有幾好嘅。你好耐都冇偷時間嚟呢度陪下我。只要你開心，我日日翻嚟陪你都得。你係咪中意蔡老闆？我之所以叫你揾佢，係因為我知道佢可以俾到你想要嘅幸福，佢可以令到你開心。咁即係你唔可以令我開心啦。咁係因為你唔能夠全心全意對我，定係因為你心裏邊有另外一個人？你究竟想點啊？我想你個心向住我。我唔想再同你拗落去。係齊日輝，你可唔可以俾個空間我？我只係希望能夠盡一個做太太嘅責任。點解要咁做啊？你嬲我，你恨我，你想點都得噶。點解你要打傷日輝？點解你要打到佢殘廢？原來你以為我會搵人打傷你舊情人，我太失望啦！你太令我失望啦！